我就唔係 KOL 嚟嘅，完全唔講得。不過咧，小紅書嗰度咧，其實我又覺得幾好嘅，因為咧可以俾少少即係我嘅一啲嘅體驗啦，或者我想大家知多啲。譬如我會去行山嘅時候 po 張相啊，或者係我喺哈爾濱嘅時候食冰條嘅時候又 po 張相啊咁啊，等大家都了解一啲即係我自己嘅生活嘅點滴。咁至於話上一次嗰個Coldplay 嘅飛嘅問題嘅時候咧，的確係有一啲嘅朋友嚇持票嘅朋友或者冇持票嘅朋友都入嚟我嘅小紅書度，就係提咗好多意見。其實唔止添㗎，其實自從我開通咗小紅書咧，其實好多朋友早排話我個小紅書個帳號咧係許願樹啊嘛，或者許願池啊嘛，大家咧就嚟，哎呀，我想睇邊個啊？局長，你可唔可以請邊個內地嘅頂流嚟啊？或者係邊個韓星嚟啊？甚至係外國邊啲天團可以嚟香港啊？咁算我咧就好難咧一一咁樣去逐個回覆啦，因為如果係咧，咁我就應該做唔到太多公務。咁但係咧，我係有睇嘅。我睇嘅時候咧，亦都會知道咧，而家嗰個即係動態係點啦，大家中意嘅嘢係乜嘢啦。咁呢個對於我哋嘅工作或者我點樣去帶領我同事嘅工作咧，係肯定有幫助。咁所以咧，小紅書又好，面書又好 ，IG 又好，WeChat 都好。大家喺我嘅朋友圈或者喺我嘅版面嗰度留言咧，我唔答大家咧，唔等於我冇睇，我係一定有睇嘅。所以咧，放心留言，我就係會希望咧可以再了解多啲唔同嘅人嘅諗法嘅。